大鑊啦！要攞個披薩過去食物展嗰度啊 ！What？咁啊，快啲攞過去啦！唔該晒你啊 ，Cashman Selfie。佢哋講咩啊，小藍？大概應該係話應該可以跟埋我哋去啩，要跟埋我哋去啩，係咪啊？係當你哋係啦，跟埋我哋去啦咁樣，快啲攞個披薩啦！唔同得，哎呀，冇咁緊張，少先啦，小黃啊，我個頭好痕啊！我有之前小黃嗰件披薩，應唔應該依家遞俾佢？當然啦！評判呢件啊，仲有好啊，放低啊！要執嘢好啦，我而家要宣布冠軍啦！冠軍係小黃，恭喜晒你啊，小黃！好耶！好嘢啊，贏咗啦！終於都贏咗啦！係啊，你終於都贏咗啦，小黃。唉，都得我哋咯。你講乜嘢話？冇嘢。我即係講話突然開心咁解啫。哇！電視都有報你啊！哇！好開心